大家好，唔知大家識唔識呢兩嚿係乜嘢呢？食嗰啲人就知啦，係枝熊嚟㗎。去唐人街呢買咗兩嚿枝熊啊！今日準備同大家分享個就係枝熊韭菜。唐人街買呢，佢多數係整成一嚿一嚿㗎啦。枝熊其實係枝荽，有啲地方呢又嗌荽豆腐啊，但係我哋廣東人呢一般都叫佢枝熊。買返嚟呢就用鹽水浸下佢喎，浸下佢再沖洗下佢啦。而家呢我就嚟切開佢，一嚿一嚿啦，細細嚿咁啦，好多窿窿啊入邊。好，切開晒啦。如果你未食過，第一次食嘅話，咁啊，第二日見到出嚟係黑色嘅，真係唔使驚㗎喎。同埋呢，食嗰隻紅色嘅火龍果啊，佢出嚟又係紅色㗎喎。哇，初初唔知真係畀佢嚇一驚㗎喎。好啦，切好碟枝熊，跟住煲滾水呢，就出水佢先最止咯。開爐煲水嘅時候呢，就切啲薑同埋蒜啦。你用幾多就攞幾多塊出嚟，就係用薑蒜起鑊㗎喇。如果你冇蒜頭呢，你可以用葱㗎，薑葱起鑊炒都 OK 㗎。好啦，水滾啦，我放兩片薑落去，再攞啲枝熊過嚟，倒落去，出水嘅先。哇，睇下煲出嚟嗰啲嘢咁個樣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嚟倒咗呢啲佢，倒咗呢啲水佢啦，咁邋遢係咪？哇，倒咗佢，我仲沖下凍水佢添啊！我倒咗佢返嚟，倒咗嗰啲返嚟啦。啱先呢，我倒咗嗰啲邋遢嗰啲水呢，嗰啲係凍水啊。而家我留返落個碟嗰度。原嚟啱先我切佢啊，咁大嚿呢，真係唔使驚話大嚿喎。原嚟呢，佢真係好易爛嘅。太薄呢，佢呢會斷晒，脆脆。我陣間再指下佢，真係會爛晒、溶晒都唔出奇啦。如果大家指呢，真係切返厚少少都唔怕。跟住我哋炒熟佢，開爐炒啦。我呢就放啲豬油炒啊，呢次豬油好香。一齊放落去啦，跟住呢倒啲豬紅落去咯。少少水啦，
哇，咁快就滾啦嘛，放少少鹽啦，我就煮翻滾佢。而家我放啲韭菜啦，睇嚟我啲韭菜唔使放晒，放住咁多啦。OK， 得咗，放啲蠔油，加翻少少白糖調下味就 OK 啦。OK 咯，一個韭菜之紅得咗。等我試下味道先，或者係切得薄呢，一夾佢又散噶咯。唔錯，未食過枝紅嘅試下啦。香港呢，一枝紅呢可以去毒、去塵嘅喎。韭菜你都可以放多翻少少，鍾意食嘅話，韭菜都好好食。我好似食咗幾嚿咯，連續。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鍾意呢個視頻嘅唔該 like 或者 subscribe。拜拜 ，Thank you，Aloha and Mahalo。食過枝紅嗰啲人就知道啦，而家係紅色，食入去係紅色嘅，陣間出嚟呢就會變黑色噶咯喎。所以呢，有句話真係聽起嚟好不雅嚇，但係呢真係有啲歧視嘅。成日講就係食枝紅屙黑屎就係咁解啦，食入去紅色，出嚟嗰時就黑色噶啦。